唉，呢雲真係怕乜嚟乜，好驚阿飛佢就嚟。邊個阿飛？梅菲定律。自從開咗呢個耶穌打攪你之後咧，成個心喺度凝住啊！開咗呢個頻道會唔會有啲咩奇奇怪怪嘢出現啊？係唔講你唔信呢個老友幾廿年噶啦，細佬哥嗰陣時已經識噶啦。咁佢有個單位租咗俾人哋嘅，咁好多年前都係我裝修嘅。咁啊，而家咧應該估計就係樓上天花漏水，咁啊留得耐咧，嗰啲鋼筋應該霉咗，咁有石屎跌咗落嚟。咁啊，老友俾電話我，咁啊安全起見啦，第一時間而家要撲過去北角幫佢搞掂咗嗰嚿石屎先，跟住再研究下點樣處理。好，走。水向下流噶嘛9%啦。唔係咯，你睇你可以整到咁，你估而家好彩就冇整到人啫，整到人點？係啊，其實我哋今日咧呢個突發情形啊！煮嘢嗰陣時，突然之間聽到而家係晚上10:15。邊個位置？嗱，一陣間我哋首先咧做咗啲保護先，地下啊、面盤啊、鏡櫃啊嗰啲，我哋要做咗啲保護先，跟住嘗試下睇下點樣將上面嗰啲石屎鬆脱嗰啲清除咗佢先，要測試下睇邊度嘅重量先。嗱，呢啲環境咧，墜咗落嚟嗰啲，你就唔好刻意去嗰度喐佢先啦。你揾啲輕勁啲，托得起嘅，能夠托得起嘅，鬆咗佢，再望一望上面咩環境。嗱，喐咗呢塊，哇，都唔少嘢喎，唔少嘢喎。哇！都滲咗好耐啊！咦，面積都好大下喎。嗱，佢而家基本上咧，每塊片咧都有墜力嘅，即係話佢上邊應該係唔得，得。攞出去先呢塊。我哋而家將個燈拆咗落嚟先。幾多年啊？呢度裝修咗十年未啊？唔係，我哋陣間就要再睇翻佢有冇水氣。如果佢係冇濕冇水氣咧，就應該係佢嗰個鋼筋發咗。濕完之後，過咗幾年發咗，咁奈何嚟講，因為事關你天花遮住啊。佢未就咁快俾你發覺到，但係如果好似上次阿小姐講，佢話係有水滴落嚟咧，咁就要清晒出嚟睇下先知。佢係喺個窗邊度滲。哦，窗邊就唔係呢度啊？窗邊。到時我一陣間再話俾你聽，俾埋啲片你啊，有需要。我都喐佢。成個廁所都係。攞部機俾我。
OK， 女角實淨嘅。哇塞！睇先咋？我又冇帶錫紙喉過嚟添。阿姐姐啊，你嗰個水珠水點，你係發覺喺邊度出現啊？窗邊喺個窗呢個窗框嗰個位係啦。窗框呢啲呢一邊。即係你覺得係由外至內滲入嚟。天花呢啲位置有冇？我見唔到。天花呢啲有冇？我見唔到。係啦。我淨係見到佢一咁樣。係啊，就係喺個窗邊。窗邊啊嘛，窗邊就外牆啫。嗱，OK，喺現階段咧，呢個位置我摸嗰啲灰，你入嚟少少入邊。嗱，呢啲位置係濕嘅。啊，我觸碰佢咧係有啲濕氣嘅。嗱，咁呢如果純粹呢度嚟講咧，有兩範嘢引致：一上面漏，二外牆經呢度滲過嚟，引致到呢個邊濕。嗱，咁除此以外，呢度濕以外咧。嗱，調翻轉頭呢啲咧，普遍有乾爽嘅，普遍乾爽。咁如果譬如話我客觀啲，我觀察嚟講咧，就未必完全係上邊，有機會係呢個範圍嘅外牆有滲落嚟。咁呢啲咧，如果睇佢個速度嚟講咧，呢度應該係曾經有濕過，兼夾。嗰度繼續係有水濕，嚇咁啊夾雜埋就而家呢一嘢爆發出嚟。嗱，咁我會建議翻你唔好理啦，反正有咁嘅情況，即管揾呢個食環去做一個測試，因為我哋根治佢都要搞清楚。如果係外牆就揾管理處搞外牆，如果係上面就揾佢先搞咗佢先，一定要制止咗。先至可以做其他嗰個修補工作。嗱，呢度好明顯嗱，你呢度可以入嚟，我哋再影影佢。你攞埋嗰盞燈。嗱，窗對上呢個位，呢度係有水控嘅，摸落去濕嘅。所以我就推斷呢個位置嘅外牆，因為試過啲舊樓咧，外牆又冇紙皮石冇剩嘅，就咁用嗰啲月亮漆油咗佢就算數噶啦。咁但係因為睇翻佢嗰個狀態啊，佢嗰個鋼筋喺裏邊都漚咗好耐噶啦。見到嗱做咧就會係成個天花做噶啦。成個天花做問題嚟講咧，就係而家要揾到個根源先。嗱，因為你見到啦，佢呢度受得啊，其他地方都係會同呢個狀態咁上下噶啦。嗱，咁而家我哋就拍低影低咗佢呢一度濕。咁就食環又好，管理處又好，主要你話師傅嚟睇咗噶啦，主要呢度有水控。咁其他我一陣間再揾啦。如果譬如
有啲濕色，呢度都好似有啲喎。係啊，冇錯，裏邊都有。嗱，攞埋個機嚟，呢個嗱上面就唔知係坐廁定係企缸啦。呢個位置，呢個廁所最入嘅天花末端嗰度，嗰度明顯都係有水控嘅。我睇下點樣唔喐條喉可以清理到啲先。呢度冇事就攞去嗰度煎啦。哇塞，衝啊！夠50年命呢個樓。呢度仲濕喺呢度。嗱呢啲位啊，濕晒。佢又唔係濕到冧，仲有水氣。嗱，如果你照推斷咧，佢而家呢啲有水氣呢啲嚟講咧，通常就係話佢落雨就滲啲，落雨就滲啲，入咗嚟又散發唔到，咁啊形成咗呢啲濕啲唔濕啲、霉霉噏噏咁樣嘅狀態。如果以呢個狀態嚟講咧，就應該唔係來水引致，因為如果你食水喉入水嗰條嚟講咧，個水量係唔止咁少嘅，長期係會濕潤嘅。呢啲咧屬於滲漏。落雨天啊，濕啲；落雨天濕啲就係咁嘅情況。嗱，呢個牆身跟住呢個邊咧都係較為濕啲嘅。如果你攞儀器嚟 check 咧，攞個槍嚟射嗰個濕咧，呢一笪紅卜卜噶啦。牽涉嚟講咧就呢度，呢度呢個範圍嚟講，嗱呢度仲係咪外牆嚟㗎？定係人哋隔離單位啊？呢度隔離外牆嚟嘅，都係外牆。應該係外牆。咦，咁啊有機喎，喺呢一度同埋呢度喎。嗱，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如果正常住家嚟計，正常有人住，照沖涼啊，照去廁所咧，佢個水量咧，日常嚟講，即係我當佢每日有一杯水倒落嚟。如果以而家咁嘅狀態，嗰一杯水咧，就好大機會會有水珠有水點滴下噶啦。咁如果譬如佢而家係唔係嗰個狀態，純粹係濕毛毛咁咧，就係啲雨水引致入咗嚟，漚住咁嘅情況。咁我所以問你，呢一幅牆出邊係外牆定係人哋係廚房廁所？喺呢個窗睇到，應該有，唔係好犀利，佢係濕。唔係好犀利㗎咋，其實佢係好少㗎咋，係啊。但係其實我哋都係最近先至發現有咁嘅情況。係啊，我都唔知，
好大筆㗎。變晒鋼筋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好強嘅。佢嗰個喺細窗嗰度望到係嘛？係啊，細窗望到。喂，而家嗰個大廈維修仲有冇㗎？幾年前維修過咯。但係維修等於冇維修啊嘛。已經比我想象中好㗎啦。佢大餐啲，佢係頂住你啦。啲托都托唔起啊嗰啲。咁而家有幾塊可以鬆到出嚟，托得起已經好好㗎啦。即係如果而家甩咗呢啲暫時嘅危險現象可以解決。起碼唔會跌嘢落嚟先啦。啊，幾大餐？濕喎。濕滑咧，見到嘛？嚟，唉，拍埋先。哦。見唔見啊？係喎。嗱，你見到個牆身都係比較深色啲嘅。嗱，呢度都係。但係點解側邊冇乜嘢嘅咧？淨係喺上邊。側邊冇乜嘢，咪就啱啱係嗰個夾口位咯。佢未必係下邊冇嘢㗎，不過下邊鋪咗瓷磚你唔覺㗎咋。嚇，佢漏唔單止喺嗰度嘅。你而家見到呢個水咧，係可能喺呢個樓板嘅上2-3尺，因為水向下流啊，咁啊滲咗落嚟。嗱，你見到佢嗰度直情仲有啲水珠水點喺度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都有關係喺上邊嘅。揾食環試咗水，上面試咗色水，試咗色粉，確實係上面冇漏啦。咁你就安心喺出邊搞。呢楷啊，大鑊啊！哇塞，重嘢！哇！你話喺嗰度，你喺嗰度，你喺嗰度玩緊手機嘅時候，一嘢砰砰咁啊！真係嗱，佢其實對你好好噶啦，喺啲無關痛癢又冇直接跌到你，俾個告示你，係啊，警告你，你開門先，我擺埋出去。例頭都幾大袋啊！天花片呢個唔好喐佢住，你可以晾一晾先。哇塞！哇！其實佢成個天花咧都曾經水浸過，即係之前係啦，係有浸過噶啦。如果唔係嚟講咧，佢唔會受到佢個範圍去到咁大啊！嚇，幾多手唔知，幾多年前唔知，即係總言之，佢一路咁發落嚟。呢一個嚟講咧，就係話呢一忽可能時辰到又好，點樣都好跌咗落嚟提醒你。其實呢度未係最嚴重，最嚴重係嗰度。咁如果照睇嘅情況嚟講咧，呢度唔出現咧，可能2-3個月後呢度一嘢就砰㗎啦。嗱，你見到啦，而家有嗰啲石屎魚係特別大嚿同埋濕潤啲嘅。咁都有兩範嘅。如果譬如而家啱啱好呢個 corner 位啊嘛，假如佢本身個馬桶就喺呢度，馬桶有漏水，都會同樣有呢個情況。出現咁嘅情況，濕嚟講咧都有幾個可能性嘅。可以係呢個坐廁位，咁啊仲會測試嘅，測試翻佢個鹽分多唔多。咁啊鹽分唔多就係淡水。如果鹽分多嚟講咧，通常都係鹹水嗰範㗎啦，一係沖水嗰度，一係咧就係鹹水來水嗰度。呢個都可以 check 到嘅。唔奇，所以就要 check 埋佢個鹼性咯。因為如果係淡水，即係外牆浸咧，水係淡水嚟噶嘛，唔會有鹽。係。我叫耶穌咩？
我哋而家睇翻個狀況啊。因為起碼咧喺短時間你話嗱，嗰度濕滴滴嘅。正話拆完之後咧，裏面濕滴滴。嗱，喺嗰度咧又多個疑惑啦，因為佢嗰度咧正就係個坐廁，樓上個坐廁下邊。因為我估係個坐廁樓咯，如果我聽埋黃大咁講，因為佢係鹹水啊嘛。嚇咁啲外牆漏 check 到嘅，淡水嚟㗎嘛。因為佢是否鹹水，佢有啲鹼性測試劑可以。有機會可能係佢嗰個坐廁滲水。係啊。如果唔係，你唔會有鹽喺度㗎嘛？你成條鹽白晒咁你。23.47。哇！一頭煙，搞咗2個鐘頭，終於搞掂，拆咗2大袋。而家諗下方法，睇下點樣處理咗嗰2袋石頭先。係啦，攰啦，唔講啦，拜拜。記得關注、俾 like 同轉發啊！